等我一陣啊！你啱啱開咗㗎，你做咩又刪咗佢啊？你2分鐘咁耐。我啱啱咪邀請咗你咯。原來係唔得嘅。Shut up！ No， 1分鐘點解啊？No！ 喂，好難邀請到佢入嚟咯，咦？我好難邀請到人啊！喂喂喂！喂，搞錯，好難邀請啊！啊，算啦，我邀請第二個觀眾啦，唉。A.V. 你又拍 A.V. 你全家拍 A.V. 不過可惜啦，唉。好煩啊！係咁爆喎！哇哇哇哇！好多喪屍怪啊！喪屍 baby 啊！正。仲有呢隻，哇YouTube Gaming 啊！等我一陣先，等我一陣先。好，而家好混亂，好混亂。哇哇哇！好混亂啊！喂，咁多骨攻嘅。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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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好多骨攻啊！好多喪屍啊！互射就啱啦，互射就啱啦。趁依家佢哋互射嘅時候，等我衝入去。好嘢！喂，引狼入室喂！翻咗動物先。嗨！一殺咗啦。sorry 啊，啱啱咧，阿 Yuki 小蝴蝶問我用咩 Apps 直播，咁其實咧係咩咧？咁其實我而家就講下啦。我啱啱直播嘅嗰隻 Apps 咧係 YouTube Gaming 啊，咁你自己去 search 下啦。你點解會咁樣生存？係啊，其實我琴晚同個觀眾生存啦。等我一陣先。What? You shit！ 你拍片算有進步，我以後唔反你。都佢已經喺我面前。喂，做
咩係咁打我？得翻一滴血，救命！啲嘢先。shit！死啦！哇！咦，補嗰啲血啦，終於。你開始入頭咯喎。Nice，very nice。啊！殺我啦！趁佢而家燒死。我啱啱呢冇乜血，所以先叫佢殺我。咦？我幾時個 spawn 點喺呢度啊？哇！呢個與眾同樂，唔知大家覺得點呢？同個觀眾生存入直播。咁呢，我哋一陣間呢就會掘礦啊，揾鑽石咁樣樣啊，咁樣。哇！佢唔知我直播啊，可能，所以呢，我通知佢哋。然後啲舊嘢呢，我就放喺度啦，好壓定，攬住比卡超。唔緊要啦，佢哋 of course 啦 ，yes。好麻煩啊！我攬住比卡超嗰個 icon 咁嘅嘢。兩位觀眾 ，Hey guys， 等我一陣。No，起天台啊！你介意啊？你可以 ban 咗佢，咩意思啊？咩你可以 ban 咗佢啊？啊？畫面質素低，檢查連線及運作中的應用程式 WiFi 幾好啦，會唔會有啲叻啊？少少介意。有名啊！有隻牛，收隻牛先。有冇攞佢啲肉啊？我嗰邊有少少骨。咁我哋呢個係唔係系列？我哋呢個直播呢，會直播幾耐呢？吓？就係點解依家冇人留言嘅？跟住呢度呢，就有一個通往天台嘅地方，跟住呢個就係我哋屋企嘅門口啦。咁呢，然之後呢，一入到嚟呢，就係咁樣樣。跟住呢度有個箱，就放低一啲暫時唔要嘅嘢啦。跟住呢個壓呢板呢，就當然劈喺度先啦。然之後呢，啲碗呢，就放入去啦，啲羽毛咁嘅嘢放去。觀眾同樂，觀咩眾同咩樂？唉，你唔識嘢啫。好似，然之後呢，我要裝飾一下。打錯係唔俾講粗口。
87，我係87啊！你吹咩？香港 YouTuber 邊個唔87啊？咁人哋喺度講啲嘢好誇張嘅嗰啲唔係好似好87咩？係咪先？你憑咩話我87啊？係咪先？真係有眼不識泰山，唉，悲哀。唔係好夠木，我會劈啲木先。shit！而家直播好新。dislike 87。咦？佢喺度做緊咩啊？哦，起天台。我哋陣間呢可能會掘礦。我哋陣間可能會掘礦，然之後揾到鑽石落地獄，整地獄門。可能你冇睇到信息 ，ban 係封鎖佢或者踢佢出去。踢邊個出嚟？然之後呢度有個天台啊！哦，雪。跟住呢，仲有啲咩呢？發現 SD， 雖然我咩，雖然我唔係反你，但係你唔好冇香港 YouTuber。沼澤區嚟喎呢度。如果我哋揾到鑽石，揾到黑曜石嘅話呢，我哋會開始整一個地獄門啦，一個portal啦。會唔會打埋中介龍呢？嚇屌！哇！打中介龍，哇！一個直播咯喎，我哋第二日玩就要開始打，唔係啊嘛？你可唔可以重新整鐵路 server？ 等我一陣，講粗口嗰啲人啊！大家好，我係，你係咩啊？你是風兒，我是沙。你是風兒，我是沙。哇！爆咪好難聽，勁難聽咯！佢喺度爆咪。我啊，我咪應該 block 咗下 COP 先呢？講笑啫。即係個 WhatsApp 啊，啱啱個 WhatsApp 係有 COP 啊。What the？ 你 LL 得太多啦咩？唔理佢住先，陣間喺上面望下。完成。咩 LL 太多？打 LL 啊 ？LOL。唔制啊！87 ？No， 我唔係87㗎，我唔係白痴嚟㗎咯。嘿 shit 太暗，咁暗嘅。我哋 PVP 啊！無啦啦加唱埋啲歌啦，冇嚟啦！
6位觀眾睇緊，我開始 PVP 啦，我哋打底啊！考完試未？考埋聽日咯，不過係考 listening。我切！太激動啦啱啱。好嘢！搞掂！哇！咁快夜晚。哇！唔好喺出邊擺壓力飯啦。Here's me。我有事要做班，你是未期放棄治療的人，你是末期放棄治療的人，好似冇嘢。有嘢做，再見。哇！Hi，唔係 he。幾多個木？好嘢，足夠。起嘢，冇啦，兄弟，做嘢。講笑，唔需要做嘢你，就做奴隸啊，返歸。嚴禁洗版啊！What？ What？ 等我一陣。
翻到嚟啦，終於。搞錯啊！唔係嘛？啱啱條友走咗咧。No。咁我去玩 iPhone OP 嗰個啦。呀！速成打字。呀！Oh shit！呵！搞掂！哈哈哈哈！哇！救命 ！He has 到風啦，自己揾啦。等我一陣，喺度咩啊？我去玩 iPhone OP 嗰個啦。咦唔係喎呢個，喂佢做咩啊？佢唔係真係仲玩緊0.15啊！勁多人洗版。換咗啦。你惡搞 MCC 啦，Mi 就 good you， 我唔會咯。我 X。哇！好過癮啊！等我一陣啊！好似〜
好啦，翻到嚟啦，翻到嚟啦。咁咧，啱啱咧，阿 MCC 就話好想喊，因為咧一年直播一次又冇得睇，但係我冇話唔俾佢睇啊。跟住落嚟咧，與眾同樂咧，我未必咧就嘢叫做咩啊？咩嚟㗎？做乜春嘢啊？哇！咁咧，我哋評論電影先。靜音，唔好煩我。唔好煩我啊！好煩啊！硬膠硬。等我哋嚟睇下少少戲先，唔知點解好想睇戲。哇！咁大聲！與眾同樂。救命！再一次魅力深刻。我好鍾意呢首歌，神話正。翁大人，陛下的御驾是不能随便出动的，要是没什么奇特的宝物，小心你欺君之罪。放屁！放屁啊！欺君之罪。陛下，請隨我來。等我一陣先啦，我搞掂呢班友先。一班不停打電話嘅人。侵犯版嗷。等我制服你。嘿。搞掂。哈哈。好啊！哇，睇戲咁正嘅，小心侵犯版權，唔會咯。這是什麼？陛下，這是兵馬俑，見多識廣。基。恕臣斗膽直言，臣以為此舉不妥。其一，此消息若傳入軍中，必定會使軍中動盪，軍心渙散。其二，大廷若損失數千名精銳的將士，哇！教宗史啊！咁其實兵馬俑就係當年秦始皇咧就嚟死嘅時候咧整出嚟嘅一啲好似士兵咁嘅嘢啦。咁就係咧為咗佢死咗之後都可以有人陪佢嘅關係，係勁搞笑嘅一樣嘢。會動搖大秦的根基。其三，襟屌。血肉之軀埋於地下，會很快腐爛，又如何能夠千秋萬代的守衛皇陵呢？望陛下三思。愛卿所言極是，可是不用將士陪葬，這地下亡靈又如何守得住呢？啟稟陛下，
臣已经想出了一个两全其美的方法。臣可以让陶公烧制出这样的陶土兵俑，代替将士们埋于地下，这样便可以千年不毁，万年不朽，千秋万代的守护皇陵。好，果然是两全其美啊！果然是个好宝物啊！陛下，这里还有一件宝物。陛下，您看到的这个是部分军阵的模型，完成后的军阵将由几千个陶俑组成，将它们埋在地下，一定会惊天地泣鬼神，震慑到地下的亡灵世界。即使是几千年之后，他们也将是震惊天下的奇迹。哎呀，爱卿果然是朕的得力重臣呐！當然係啊，工程只有愛卿因為嗰個係穿越時空㗎嘛。那些平庸的大臣們哪裡會有80後青年如此的膽魄呀 MK 仔。哎呀，等我一陣，呢個電話。喂。喂，咩事？阻住晒。